今日嚟到下沙站 B 出口，嚟大家食麵啊！出咗地鐵站呢，我哋就行右手邊，一直行，中途呢，我哋會經過沃爾瑪，繼續行，行到尾呢，我哋會見到個斑馬線，過咗斑馬線之後，右手邊會見到個牌坊，沿住呢條路，我哋一直行，中途會見到間永鴻家園連鎖超市，我哋行多大約20米到啦，就跟住轉左手邊。左手邊直行，大約50米，沿住間天福便利店往右手邊。哎呀，架車阻住咗我啊！哎呀，我行先啦，唔等你啦。右手邊直行。一直行會見到間仁安大藥房，繼續行，行多冇耐呢會有間發藝名店，我哋往右手邊行多大約70米到啦，就會見到間一點便利店，我哋就會轉左手邊，到啦就到啦，喺前面啫，就係依間啊。九九麵館，餐廳出邊呢有2張台，方便啲需要呼吸新鮮空氣同埋帶狗嘅觀眾。鋪頭雖然細細，但係都幾骨子喎。牆上面仲掛住個餐牌，如果有需要嘅觀眾可以 pause 咗去，放大嚟睇下自己有咩想食。鋪頭嘅廚房仲好乾淨添啊！廚師呢喺入邊準備緊啲食物，哇，好乾淨啊！鋪頭呢牆上邊仲掛咗好多招牌嘅菜式，牛蛙都有啊！今日呢我就諗住嗌黃魚麵，哇，仲有我最想食嘅九九醉蝦。睇張相就知吸引啊！鍾意飲酒嘅朋友仔仲可以嗌呢個陳年花雕。哇，話咁快，我碗麵就到咗啦，係咪好吸引呢？仲有呢個黃魚春卷，睇到就知脆啦。師傅話呢，黃魚湯麵個湯底係每日用新鮮嘅黃魚魚頭啊、魚骨嚟熬㗎，好甜㗎。碗麵仲有2隻大蝦，新鮮蝦嚟㗎，好脆。仲有啲菇啦，仲有幾嚿黃魚添。個麵底仲唔錯啊！最好味都係個湯底，我每次食完呢，都會將個湯飲晒㗎。我哋試下個春卷啦。春卷皮入邊呢，包住啲齊菜啦、黃魚。老闆話佢每日呢都會喺開鋪前親自去入貨，保證新鮮啊！
平時嘅春卷望落去呢，比較金黃色啲嘅，但係今日望落去呢，就有少少過咗火啦。等我試下有冇變先味道。OK 喎，完全冇影響味道啊！好甜嘅黃魚，真係食得出好甜嘅黃魚。齊菜真係好鮮啊！哇，好脆添啊！真係好似食緊薯片咁啊！完全冇影響啊！最後我就嗌咗呢個九九醉蝦，我最鍾意嘅。你睇下佢啲蝦，肥嘟嘟，哇！仲有蝦子添啊！你睇下個蝦頭，啲膏透晒出嚟啊！我哋搣返一隻，睇下入邊點先。哇！啲膏好多啊，正啊，好好味啊！嗰個蝦身呢，仲好鮮甜彈牙，醬汁仲要啱啱好啊，唔會太鹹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去到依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俾返個 like 呢條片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仲可以喺下面留言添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